如果你周末打算去香港，呢一份1分鐘嘅美食攻略就要收好啦，帶你去食唔會踩雷嘅香港美食，其中一間仲可以偶遇明星添，千祈唔好錯過。早上去本地人排隊嘅八仙餅家，呢間係香港人由細食到大嘅老字號餅店，佢哋嘅皮蛋酥基本上人手一份，完整嘅皮蛋包喺入邊，外邊係甜甜嘅酥皮，用嚟當早餐就最啱啦。而且佢哋嘅糕點都係每日新鮮出爐嘅，唔怪得知香港人點食都唔厭啦。食完早餐周圍行下，中午就可以搭地鐵10幾分鐘就到尖沙咀食拉麵。佢哋嘅三文魚子海膽麵雖然貴啲，但係味道真係冇得挑剔啊！食材新鮮，湯底濃郁，食到呢一啖幾貴都值得啦。如果你哋係麵食愛好者，嚟到香港千祈唔好錯過呢一間拉麵店啦。晚餐去食本地人都中意食嘅明星店，佢哋係下午5點開始營業嘅，最好就早啲去，晏咗就可能冇位噶啦。而且呢一間店呢，仲係張智霖同袁詠儀經常幫襯添，運氣好嘅話真係可以偶遇到明星噶。店鋪嘅裝修呢，就有啲似香港以前嘅大排檔。嘢食方面呢，我就比較推薦窿邊嘅煎蛋肉餅飯同埋小籠包胡椒湯，都係我食過唔會踩雷嘅，而且份量都好足，怪唔得連明星都中意食啦。香港真係太多好嘢食啦，下次仲要嚟食啲咩呢？你哋嚟香港又最中意食啲咩美食呢？